HK Romance Dating 嘅專家教室，繼續係有好專業嘅吳 Sir 啦，咁嚟同我哋一齊做運動嘅。吳 Sir 啊，平時咧我哋上班一族啦，有冇啲咩方法可以把握時間喺工作地點都做下運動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咧喺辦公時間咧，我哋有 office 上邊咧有台同凳嘅限制啦，但係我哋咧可以利用嗰張台同嗰張凳有限嘅空間裏面咧，係去做一啲減肥啦或者改善身形嘅運動嘅。好啊，咁今日吳 Sir 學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隨時隨地咁樣去減肥啦，加油！好，辦公室減肥修身運動，第一咧。大家有張台係咪？我哋咧喺張台上面做掌上壓。首先手大概係膊頭闊少少，撳住張台。咁你睇下呢張台邊個位係穩陣嘅？咁呢張台咧就唔係好穩陣。咁我咧就住佢啦。大概一個台嘅角啦，隻手指擘開，沉肩挺胸，跟住咧我哋心口向前壓落去。跟住推返上嚟，心口沉落去兩手中間，推返上嚟，心口沉落去，推返上嚟。常見問題，縮膊同埋趌起咗個手踭。咁樣做咧，你係練到你嘅胸肌、手臂同埋背肌，只係會勞損嘅啫，係冇效嘅。第二個常見問題就係個身墜咗。咁你墜咗咧，你練唔到你核心嘅肌肉咯喎，同埋咧同樣啦。胸肌背肌練唔到啦，所以翻轉頭。第一，沉肩，隻手膊頭闊少少，呢個角度大概係60度度。落嘅時候咧，個手踭同你落去嗰個位咧係垂直嘅。第一次咯喎，手撳住大概係個海角位啦，個邊位啦。沉肩挺胸收腹，個身成一直線，跟住心口壓落兩手中間，跟住推返上嚟。落嘅時候咧，覺得胳肋底好似夾住張八達通咁樣，唔好縮膊。落嘅時候，胸肌有收緊嘅感覺，背肌同樣有收緊嘅感覺。好，做多3下，1、2，一路做嘅時候咧。感覺你個肌肉嘅張力係保持住嘅，係唔會鬆開嘅。3，好，第二個動作叫做 climbing， 係可以咧收肚同埋收全身嘅，又係啦，喺張台度撳下佢穩陣，跟住咧我哋咧個身斜斜地個空間，跟住我哋咧做收腹提膝，收腹提膝個重點收腹再提膝，好似咧縮短個腹肌就令到大髀可以提起噶啦。咁你熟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加好似少少跑步咁樣，一路收腹，一路提膝，好似原地跑，個身斜斜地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常見問題，個身咧屈得太多，咁你咧就嗰個腹肌咧就用唔到，因為唔使收啊嘛，所以你個身要斜斜地。第二，留意下你着緊嗰對鞋，如果係啲皮鞋啊、夾腳趾啊太硬嗰啲咧，你就除咗佢，你寧願係赤腳做，因為我哋咧，大家睇下咯，我哋腳趾啦、腳板咧都係充分利用嘅。如果你咪住啲腳趾咧，屈唔到腳板咧，咁你就會跑傷你隻腳嘅。所以咧，你寧願係除咗對鞋佢。見唔見腳趾、腳板就係咁啦。第3個動作，坐喺張凳嗰度收腹，又係啦，坐喺1/3度啦，隻手要撳住張凳穩陣，跟住你呢個身拉後少少，一陣又係啦，縮肚收嗰個膝頭哥，縮肚提膝。上嚟呼氣，好，常見問題，做嘅時候呢個動作散咗，又或者挨喺度做，咁呢啲動作呢都係冇乜效，同埋呢係美觀啊、核突啊，所以我哋呢坐返好，隻腳保持，如果你有個袋仔啊或者箍繩夾住更加好，可以呢練埋你嗰個大髀內側肌同埋成個人嘅穩定，唔挨。
收肚再提膝，感覺下個肚揦住，好似你去食咗嗰啲麻辣火鍋，個肚燒燒地嘅，咁就啱啦。多謝晒吳 Sir 咧，連續幾集嚟教我哋做運動啦。咁咧嚟到片尾，我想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咧同阿吳 Sir 逢禮拜一朝早9:09咧係做運動嘅地方。其實呢一度咧就喺旺角一個好近地鐵站嘅地方啦。係啦，5分鐘就可以行到嚟噶啦。係啊，咁我咧好中意呢個地方就係呢度有個鏡啦，你可以見到自己嘅動作做得啱唔啱。同埋有時咧有啲動作比較複雜少少，同埋阿 Sir 喺背脊嗰度可能真係做呢啲動作啦。咁佢呢塊鏡都可以好清楚咁樣見到阿 Sir 啲動作，咁我哋好容易學到。仲有個地板我最中意啦，因為咧佢係一個柔軟嘅地板嚟嘅。咁我哋咧平時去其他人哋要帶瑜伽席噶嘛，咁但係咧透過呢個地板咧，我哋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咧去做一啲即係伸展運動啦，同埋就仲有啲減肥運動咧，即係透過呢個喺地板都可以好舒服做嘅。仲有呢度咧有啲特別嘅工具喎，平時都會用到啊，唔想咪講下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其實都係有一啲搏擊嘅器材啦，咁我都會教大家一啲簡單嘅拳腳嘅。係啦，幫大家咧去增加我哋嗰個協調性啦，或者啲運用身體嘅能力啦，又有少少保護自己啦咁樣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其實可以學到好多嘢，唔係話淨係堂拉筋啦，或者堂做捲腹減肥咁悶。其實仲有好多啊，再加上阿 Sir 咧，佢係一個咧註冊嘅呢個舞蹈治療師啊，咁所以咧其實有時我哋咧都會學到一啲咧簡單嘅舞蹈動作，咁咧去幫助去做拉筋嘅。仲有咧呢度咧係有獨立嘅洗手間同埋換衫嘅地方㗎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做運動咧，係依家越嚟越方便啦。如果未有運動習慣嘅朋友，記得勇敢地同埋堅決地踏出第一步，咁去參加啦，嚟報我哋嘅班啦。如果係平時有做開運動嘅話咧，亦都想研究下自己姿勢正唔正確，同埋點樣強化改善嘅話咧，亦都歡迎嚟我哋呢度㗎。咁如果咧你撞咗時間朝早禮拜一9:09唔得閒嘅話咧，歡迎同我哋夾其他時間嘅。咁我哋咧期待同你見面啦，一齊追求更加健康嘅身體。拜拜。